嗱，呢架咩車？我太快睇，我隻眼好迷㗎，你睇我隻眼好迷㗎。呢架係最舊嘅老 M 大叔，英國整㗎呢架。我想佢快啲翻身。嚇！佢翻新過一次㗎啦，佢已經。啱啱坐嘅嗰個車係咪？啱啱坐嘅嗰個車嘅舊款係咪？係。以前㗎啦，退役咗㗎啦。以前嗰架車以前嘅呢款車退役咗啦，換咗嗰款車啦已經。其實佢已經翻新咗一次㗎啦，唔會再翻新㗎啦，直接退役㗎啦呢架。以前係咪仲污糟㗎？以前好乾淨。以前呢架喎。係啊。但係啲設施唔齊。以前橙色得一橫一橫橫線咯。你問爹哋，爹哋答過。我有答過。你冇。你出世2016年嗰陣已經係呢個樣㗎啦。呢架車1998年翻新嘅。你出世未啊？未，我都未出世。爸 B 佢應該老過呢架車。呢架車幾多歲啊？大概43到50到啦。20。冇20咁多，唔係冇20咁少。幾多歲啊佢？差唔多41、42、43咯。夠㗎啦呢架。47歲啊佢，48啊，40幾啊。爹哋仲老過呢架車，爹哋。40加出嚟你，係咪啊？你人嘅幾多歲啊？你人？你咪知道阿爸 B 幾多歲咁咩？咁多女聲啊！婦女，兩婦女。